大家好，近日咧有好多人想我教大家整甜品嘅喎，我自己係超級中意食甜品嘅，所以我今日想教大家整呢個超好味又好簡單嘅法式焦糖燉蛋。材料係非常之簡單嘅，材料有忌廉、牛奶、砂糖、雞蛋同埋雲呢拿條。有啲牛奶咧上面咧係會有啲數字嘅，3.6啊、3.7啊。呢個數字咧就係講緊佢入邊嘅乳脂比例。其實用咩牛奶都冇所謂嘅。如果今次咧就會用到呢個3.7，因為佢會再香濃一啲。今次整呢個法式焦糖燉蛋咧，我就買埋呢個雲呢拿條，因為咧入邊嘅雲呢拿子咧就好香濃，好好味。大家再雲呢拿子咧，如果想再香濃少少咧，就要煮佢一陣先。如果冇雲呢拿條咧，我哋直接用呢個雲呢拿香油都可以嘅。加呢個雲呢拿香油咧就唔使煮嘅，就咁加2滴咧，然後就咁拎去焗就可以啦。如果你話買唔到雲呢拿咧，其實唔落都可以嘅。呢個雲呢拿條咧係一般嘅烘焙店就可以買得到啦。如果你追求完美，想個味道再香濃一啲，我哋今日就用到呢個雲呢拿條啦。首先我哋攞蛋黃4隻啦。跟住加入砂糖，我哋輕輕攪勻佢。今日呢個法式焦糖燉蛋咧，我就用翻呢個法國嘅 whipping cream。做呢個3.7牛乳。加咗牛奶咧就會味道香濃好多嘅。記得咧加雲呢拿香油咧就唔使煮嘅，但係今日就唔用呢個。我哋咧直接用雲呢拿條入邊嘅雲呢拿籽，聞下佢先。哇，好香喎！我哋攞半條就可以啦。我哋咧刮佢啲籽出嚟。我哋全部籽咧放晒入去個奶度，想再香啲咧，我哋放埋個條落去，轉頭煮完咧就拎翻走嘅。攞個細火，為咗要帶出嗰個雲呢拿籽嘅香味咧，我哋大概滾佢5至8分鐘左右，大概80度左右。而家5分鐘啦，已經聞到，哇，好香嘅雲呢拿味啊！好啦，依家7分幾鐘，我哋開熄火，我哋可以攞走翻條雲呢拿條啦。由於佢有啲熱嘅，咁我哋將個忌廉奶咧慢慢加入個蛋漿嗰度。哇，好香啊！好，我哋輕輕攪勻佢就可以啦。跟住我哋要過篩啦，就篩翻順埋佢。我篩走咗好多雲呢拿碎啦，同埋一啲唔勻嘅蛋液啦。我哋將佢倒入一個量杯入邊啦。我準備咗啲容器啦，記得係揾啲闊而淺喎，咁個蛋咧就會容易啲熟啦。上面有好多氣泡，我哋可以揾啲紙巾啦，篤一篤佢啦，或者我哋直接攞個火槍啦，燒泡可以。火槍嘅效果咧就更加好嘅。我哋就可以包一包成啲先。我之前試咗幾次咧，冇包錫紙咧，咁焗出嚟就冇咁靚啦。但記得唔好太大火啦，太大火就會燶邊咧就冇咁靚啦。
咁啊搞掂啦！可以用焗爐或者係氣炸鍋嘅，我哋預咗氣炸鍋。我哋喺底部咧可以加少少熱水啦，跟住我哋放入個燉蛋咯。嗱，如果氣炸鍋咧，大概170度焗佢30分鐘左右。夠鐘啊！睇下先。好啦，佢已經攤凍咗啦。我哋而家咧將佢擺入雪櫃，大概雪3個鐘頭以上。咁跟住咧就可以拎出嚟做個焦糖面嘅啦。做個焦糖咧，我哋首先加啲砂糖喺面啦，搖一搖佢，跟住攞個火槍啦，我哋慢慢打圈，哇，好香啲糖！哇！個火失控啊，所以大家用火槍記得小心啲。我哋做埋個細嘅啦，完成。終於完成呢個法式焦糖燉蛋啦！等我試食一下先，俾大家聽下焦糖聲先。哇！個焦糖聲好脆啊！好香嘅雲呢拿味，試下先。哇！咁係啦。好甜啊！好濃郁嘅雲呢拿味。大家可以見到下面咧有好多雲呢拿字，佢嘅雲呢拿味係非常之濃郁嘅。食呢個味道感覺好高級，因為咧佢入邊咧唔係用雲呢拿油嘅，佢係雲呢拿籽嚟嘅，所以咧感覺咧就好高級啦。哇！咁快食晒嘅，3兩啖就冇晒咯。我超中意呢個，呢個係我自己整過最好食嘅甜品。仲有2個喺雪櫃，我唯有食埋呢個啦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呢個咁細嘅，2啖冇㗎啦呢個。佢好濃郁嘅奶味。玩快食晒，炸雞又食完，甜品又食完，下次整咩好咧？飲翻杯都好喎。揾杯嘢飲先。我幫我自己。我隻杯咧，係成支吹。